呢個叫夏日神器冰霧空調，佢主要咧係用冰霧去將我哋室內嘅溫度咧去調節啊嚇，佢可以咧能夠瞬間咧將溫度降低10度。呢度咧有個開關掣，掂一下嘅時間咧佢就着噶啦，你唔使驚啊！嗱，佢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出嚟咧嗰啲霧氣咧，呢啲霧氣咧佢係唔會濕嘅喎。嗱，我副眼鏡見唔見到？嗱，係咪乾㗎？擺落去係咪好神奇啊？會點解？係啦，因為佢呢啲霧化咧好細緻㗎，佢唔會有水滴。呢個咧係佢嘅最大嘅賣點啦。呢個風扇位咧，佢有3個檔次咧，嗱1、2、3咧，佢俾你調晒嘅。1、2，全部輕觸式掂下佢得㗎啦。呢個咧就最大嘅風速嚟㗎呢個。咁佢咧風速咧你可以對正佢唔喐嘅時間咧，佢隔離咧呢個咧又可以搖擺嘅。掂一下佢。佢眼燈仔着嘅時間咧，佢個風速咧佢係兩邊擺嘅，兩邊擺動啊，係啦，咁嗱呢度咧就有個定時喎，我哋夜晚瞓覺嘅時間咧，我哋唔使咁大風噶，係嘛？唔使咁大風咧，我哋撳1，跟住咧就校個時間掣2個鐘頭、5個鐘頭、8個鐘頭、8個鐘頭嗱呢度咧就有眼燈嘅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係自動轉換嘅氣氛燈嚟㗎，啲水位咧就係睇呢度啦。入邊咧佢要入水嘅喎，係冇水咧就唔會有冰霧嘅，記住啊！咩水啊？係啦，乾淨嘅水喉水就可以噶啦，係啦，冇問題嘅。佢呢一個咧就代替咗以前舊式嘅冷風機咧，佢係唔需要加冰，又唔需要落雪種，乜嘢都唔需要㗎又唔會有水簾，冇錯啦，我哋只係好簡單地咧，呢度側邊咧有2個掣，我哋將佢熄咗先，我哋將佢撥去解鎖，呢個咧係扯風位嚟㗎，見唔見到一個網民啊？係啊，呢個吸風位，啲風咧，我哋室內入邊咧好熱都好啦，嗰啲風咧入咗去之後咧，佢就會經過呢個位置咧出翻嚟，用水去調節咗佢咧，變成係冷風啦。咁咧開咗之後打開，呢個係水箱嚟嘅，咁你直接可以落水 maximum，最多係去到3啲水3啲水裝滿咗嘅時間咧，你開着部機咧。係可以去到最多20個鐘頭。如果你開到最大嘅風速嘅時間咧，最少係可以去到8個鐘。8個鐘咧，嗰啲水咧就仲有少少喺個下邊呢個位置㗎仲有少少㗎。呢個我哋係親身測試過㗎啦由朝開到晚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33瓦。33瓦係咩概念啊？即係話咧，你由朝開到晚24小時不停咁樣用嘅時間咧，佢係用唔到你1度電嘅，而且咧佢部機咧就係咁細部嘅啫，好輕巧，就係咁細部手提式。